要快速 set up 呢個背囊其實係唔難嘅，只要大家跟住以下呢幾個步驟，呢啲竅門呢，你好快就可以 set up 到呢一個背囊，開始做訓練啦。第一個步驟，將兩條背帶拆出嚟，收翻入去入面先。第二個步驟，拎個布袋仔出嚟，將你入面嗰啲貴重物品啊、啲電子零件嘢咧，全部拎晒出嚟，分開放，咁就唔會唔見同埋打爛入面啲嘢啦。第三，諗下自己會點樣用呢個背囊。如果你係練 boxing 就咁用拳頭打嘅話咧，咁就唔需要將個黑色墊包住個背囊啦。但如果你係會着住鞋去踢佢、去踩佢嘅話，咁就一定要加翻塊黑色墊包住個背囊啦。官方教學入面就教我哋用呢塊送嘅黑色墊咧，包住呢一個固定物，即係呢條柱啦，包住佢，咁就可以減少背囊嗰一個摩擦力啦。咁條柱就唔會咁易磨爛個背囊。但係有個問題出現，有陣時你想綁嘅嘢咧，未必呢張墊係包得住晒嘅，因為呢條柱實在太粗啦。咁有一個方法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將呢塊墊對接一半，攞翻起個背囊，擺喺度啦。個墊個背囊拍翻住佢，跟住做翻 set up 綁帶，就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問題啦。咁正式開始 set up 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將呢一條帶褪到最長，較到最長啦。咁因為呢條柱都幾粗嘅，所以咧我就淨係綁上面同埋下面呢個位。咁呢一個中間位咧就唔使扣嘅。咁就唔好淨係扣上面中間或者中間下面，咁樣就唔啱嘅。咁上下兩條帶拉到最長之後咧，我哋就度一度究竟呢一條帶夠唔夠長啦。好明顯就唔夠啦，咁就要加帶啦。咁佢官方咧都送咗兩條加長帶俾我哋嘅，咁佢加長都好容易嘅啫，都係拍扣嚟嘅，只要好簡單，一拍就加長到啦。嗱，可以長得咁多嘅。咁我哋加長完上面同埋下面嗰條帶之後咧，就將個背囊放喺地下，跟住咧又將呢兩條帶掉去後面，繞個條柱。咁同時啦，一定要記得將呢塊氈咧擺翻住喺呢個位。喺條柱同埋背囊之間度做緩衝，咁樣 ready 好先。咁跟住我個人咧就繞過去呢邊，然之後你個右手就捉住上面嗰條帶，跟住左手咧就捉住背囊，同埋捉翻住嗰塊氈，跟住一齊起身啦。咁起身之後咧，咁繼續右手要 keep 住捉住佢啦，咁左手都要 keep 住捉住嘅，跟住又翻去正面啦。好，調校啱嘅高度啦，然之後咧我就揾個胸頂住佢，跟住之後咧就繼續調校啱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先記得扣咗上面嗰個先，就唔好扣下面嗰個，咁拍嗰上面先啦，跟住咧就一定要掹緊佢先，收緊佢，咁收緊完啦，咁佢咧就唔會跣落嚟，咁我哋咧就可以 set 埋下面嗰條帶啦。同樣地啦，拍完之後一定要掹緊佢，掹緊晒所有帶，咁 set up 咧就已經完成，咁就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呢個就係 set up 完成咗之後就係咁噶啦。塊黑色氈咧唔一定係要包住條柱嘅，咁總之你做到一個緩衝就已經可以噶啦。但係呢個 set up 咧淨係幫你用拳頭打同埋除鞋赤腳咁去踢嘅啫，因為官方都寫明啦。唔好呢一個狀態之下咧，就揾個鞋咁樣着鞋踢佢，因為係好易爛嘅。官方已經寫明㗎啦。雖然官方咧就話你唔好着鞋咧去踢個背囊，但係其實都可以避免個背囊爛，你亦都一樣可以着鞋去踢佢。就係咧，你揾呢個黑色氈，直頭包住個背囊去踢佢咧，咁就可以保護到個背囊啦。咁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點樣去做。咁個黑氈包住個背囊之前咧，又記得將啲固定帶全部拎晒出嚟先。係啦，拎晒啲固定帶出嚟先，然之後啦就將塊黑氈打開，攝落去背囊個底嗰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包住佢啦。係啦，再包上少少，跟住咧將個魔術貼黐翻落去啦，咁就可以攞嚟做踢腳練習啦。咁我都 set up 一次俾大家睇下。佢嗰個效果係點樣啦？咁呢個就係黑色氈包住個背囊之後嘅效果啦，都係有個黑色氈同個背囊同條柱咧係隔住咗嘅，係唔會直接磨到個背囊個背脊。咁佢前面咧亦都有塊黑色氈保護住佢。
咁我都踢幾腳俾大家睇下啦。咁背囊喺我踢完之後咧，用鞋踢都係絲毫無損嘅，所以呢塊氈咧可以咁樣用。